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揼揼啊！我係 Fan J 啊，今日要玩嘅就係三國志11威力加強版啦，係啦。咁呢，我哋呢就整咗啲武將呢，就我哋8個人嘅，可以見到呢度有8個人。Nico 就係力高啦，完全係中文譯名嚟嘅，呢啲差唔多係。Jordan 就係 Jordan 啦，就 VJ 啦，炸飛係炸飛啦，係咯。馬騮係 Billy 啦，我哋講嘅 Billy 啦。實世奇就係我啦，Panda 呢就係熊貓啦，蒼優呢就係佢個名啊 ，TF2 個名係 SOUYUU 嘅呢個中文版，唔係中文譯過嚟，唔係譯過去中文嗰度係啦。劉皇叔就係 ST 啦，係啦，我哋全部都係比較打得嘅咧，同埋冇乜人係好有智力嘅啫，係啦，好。跟住我哋就整咗8條友嘅自立一個國家啦。稱霸嗰陣時，我哋幾條友稱霸都好玩啲啊嘛。好，跟住好啦，嗰啲古代武將千祈，如果真係你好少人呢，就先用呢，就係平時都唔建議嘅，因為啲人真係太過勁。就建立新勢力，許昌啦，許昌好玩啲。許昌，因為我之前玩過一次，所以都試咗都 OK 嘅。咁而家就俾大家，撳錯掣，俾大家睇下啦。許昌都是犀利顏色呢個決定，配屬新武將一平，我梗係一齊服侍一個國家啦，冇理由咁蠢噶嘛，啱唔啱？好，嚟啦，開波！上級玩超級會死嘅喎，幾年啊，唔係1年都冇啊，俾人冧咗啦。好，開波！群雄割據，ST 為首嘅群雄割據嚟啦。冇，因為我哋對嗰冇友好嘅勢力要兵糧啦，要錢啊，成為霸者啦，劉皇叔下命令啦。軍師一開波梗係搞下啲內政嘅啦，冇理由又話咁蠢咁快打仗咁 happy 啩。第一次玩我係咁。你呢個炸飛嚟㗎，仲有聲音導航。你第一次玩真係打仗㗎，超級中。細個唔識啊嘛，嗰時玩緊唔知3個字6好，唔知係超舊版。I see。唔記得咗。係啦，我哋有聲音導航嘅，其實嗰啲官職係我排嘅啦，你都傻嘅。好，開波。哇！市場農場都係好必要啦，市場呢就幫你賺錢嘅，如果大家玩過都知。報賞黑中食咁低嘅咩？我咪已兄弟咗嘅咩？好啦，哇！啲音樂好勁啊，好澎湃。農場如果我應該撳，我咪好熟手，撳得太快，咁就1個月，係咪1個月啊？唔係喎，6個月咯喎，唔係喎，唔知啊，冇理啊。咩幾時都係咁樣玩嘅啦，整個大市場先啦。開波登用唔到人才啊，而家群雄割據喎，大佬。其實我哋呢啲不過馬騮係最勁嘅呢個咁嘅魅力。黃忠，一講黃忠嘅名出嚟就會 fit 到人。邊個黃忠啊？係咪功臣黃忠啊？梗係唔係啦，呢個傻。有咁易登用到先算啦，除非劉備咁解啊嘛。巡查。有得報上，我習慣咗最後先報上嘅，因為係咯，因為可以攝下嗰啲行動力啊嘛。大家都知道啦，行動力係得好少嘅啫。54，多數呢報上係要花費呢個咁嘅行動力係5啦，大家都應該都知啦。軍團應該喺度啦，咁
整個農場先。係啦，冇嘢做啦，唉。睇下側邊先，哇係，得個5條友，27，哇勁！我睇側邊袁術曹操都唔係好勁啫，而家暫時嚟講得你一個，叫佢訓練都好嘅，起碼好過巡查嗰啲先得個4或者3啊嗰啲。都好啊，吸收合併，吸收合併埋去啦。跟住呢，有冇啲補償？冇嘢啦。好，下 round 三個字呢，多數啲人話最悶呢就係內政嘅。內政呢家嘢有陣時都幾煩。搞咗好耐都就唔知搞乜，得個吉，哇咁押韻嘅，你是但啦，唔知搞乜得個吉啊，嘥時間啊真係，雖然係嘥時間，但係最緊要兵社，研究能力有喎，繼續研究先。呢啲又唔使花唔使叫啲武將研究嗰啲呢，就攝下呢啲行動力啦，或者攝下錢都好。去睇咩情況先？哇係，唔係老喎。劉表啊，而家劉表有黃忠未嘅？咦，有黃忠啊？早講啊嘛，快啲移落去打佢。睇五虎將食飯，好啦，冇啦，好得，落下 round， 唉，搞好啲內政先，招用呢啲咁嘅人才啦。唉，又冇得做嘢添，8條友都算多㗎啦。你睇下劉備呢度，5個啊，5個啊！你睇下佢有咩人？陳群、張飛、劉備、關羽、簡雍，內政唔多掂喎，睇下先。政治喺96 OK 啦。陳群，跟住之後呢，如果有玩，大家有玩過你都知道呢，呢個陶謙呢就好快死。睇下先。陶謙係個咩叫？係啊，就係我就係正想講呢個係好廢。就嚟死，跟住讓位俾劉備，劉備唔知喺度推嚟推去，又話唔做，又話唔知點，真係吹佢唔脹。好啦，8嘅，咪就係咯。三個字就好中意啲編劇編到咁樣嘅。好啦，嘿，整埋段李廠先，係讀李嘅。斷佢廠嘅真係，好啦 check 晒有冇咩嘢做有冇啦，好得，係 round， 多數呢應該好快呢就會話我啊，唔知邊條乜叉，唔知邊個呢就話，唉發現咗有條友啊喺度懶懶閒啊咁樣，跟住呢發現咗條粉腸，唉嚟，跟住就招用佢啦，唔係燈用佢啊 ，sorry 啊。紅貓，巡查算啦。佢巡查呢啲花，即係做1 round 嘅，唔使咁驚。吸收合併，好啊。開發一個市場都要開發80日，大家可以想象我哋啲內政係幾難做啊，大佬啊！冇理由培育武將你咁開心㗎，政治家5啊，期間30日，搞好啲內政先講，徵兵，好，是但啦，冇理咁多啦，冇嘢做係咁樣嘅啦，雖然話係慳錢啫，但係啲錢都唔係好多嘅都，
唔緊要，我哋有個大市場喺度，入得好快嘅。佐敦，出晒冇嘢，繼續。與其呢一集應該都係搞好晒啲內政啊，呢度全部農場 level 3圍住個谷倉啊嗰啲之類咁樣啦。好啦，劉皇叔，咁啊巡查啦，君主啊，睇下先。劉皇叔，魅力得個45，唔怪得知啦。係啦，佢係好勁嘅，佢 set 到自己，唔緊要啦。好開波，開波唔係，繼續應該係話。喂，喂，咁快開波啦你？喂，趁佢病攞佢命唔係我嘅性格，應該係趁佢重病攞佢命先係我嘅性格。多謝大家，製造 dead air。冇得燈用喎，咁點算啊？巡測先，研究能力有啊，研究埋佢啊，智力加唔係邊個蠢㗎呢度？哇！你咁多燈用到，多數燈用咗，因為係咪讀換啊？係咯，換階。多數個換階呢就會玩得多嘅都知道，佢係會佢係會話俾你聽有條友叫田淵嘅。係啦，就去幫你燈用佢嘅，但係都冇乜用啦，都係攞嚟搞下啲內政叫佢係咧，將軍隊可以撤退嘅。喂，宣察你搞成咁樣啊？喂，打一個咩啊？流源啊？唔識讀啊？打到，唉，冇睇啦，打到好似死下嘅。好多糧，兵糧4支今日，唔好理啦，要錢都要賣糧噶。Nico 表示，由於賣出咗兵糧而充實咗財富，鬼唔知咩？是但呢？有得報上呢啲嘢最尾先做。生產兵裝都無聊，2000幾都算多噶啦。以我哋嚟講，搞掂。ST 話，身為君主嘅人，唔可以唔好好用心官職嘅分配。哇，多謝你提咗我。好啦。哎呀，小軍對我軍嘅態度有所變化，呢啲唔理得咁多嘅，大家玩過3個字11嘅都知啦。燈籠多就燈籠啦，試下都無妨嘅，唔緊要嘅呢個世界。衰咗冇人會話你嘅，衰到好樣衰先有人話你嘅咩？巡查有賊軍破壞咗個大市場，你有 happy。嚟得咁多啦，睇人哋打仗不如搞，哇 ，OK 喎，咦？點解呂布唔喺度嘅？呂布去咗邊啊？我覺得呂布喺入邊。唔好理咁多啦，搞好自己先。未打我，驚你啊！一打我就驚噶啦。巡測，冇乜嘢做，是但啦，歇陣先。好啦，而家好似過咗1年咯喎，係嘛？係咧。咁3個字11啲音樂都 OK。後備軍對我嘅態度有所變
變化，驚你啊！而家我唔夠你打，真係電射，哇！真係唔夠佢打嘅時候我就淆底啊！真係。開發下啦，到整多個市場啦。錢係緊要過糧噶嘛，啱唔啱？你冇錢點買糧呢？係咪？糧又可以買做錢個，錢又可以買糧，唉，唔好理啦呢啲咁嘅循環。好啦，電射起多個，唔係喎，一、二。係啦，大家都知道要吸收入屏，所以我哋度位呢要度得非常之準確嘅。1、2、3級過嚟，再吸過去，就5個農場，5個level 3農場圍住一個谷倉啦，我就想咁嘅都 OK 啦。好，跟住冇啦，呢啲冇嘢搞，進行。唔係啩？呂布冇理由咁快滅啩？咁咪傻噶？衝車用計略，雖然都唔係傻嘅啲千幾兵，咪咯，終於都可以到我哋啦！馬騮，嘿，我開發啦！我開發。哇！個曹操都 OK 喎，唔驚自己冧嘅真係好嘢喎。梗係和緊啲政治冇咁勁嘅人嘅啦，政治勁啲嗰啲都可以做其他嘢啊嘛，啱唔啱？咪是啦，吸收合併埋先。研究能力，平衡咁樣發展，唔係平均 ，sorry。單挑中呂布單挑都會輸，冇玩咯喎。好啊，斬埋個呂布去啊，快啲添啊！紅貓話好唔掂，冇理由叫佢生產㗎，OK 喎都。係咪要做多啲呢？係咪要做多啲呢？你自己諗啦，關我咩事啫？喂，仲要睇下周圍添，一睇啊，真係即刻成個城冧咗。so sad，算啦。吸收合併，可能撳得太快，大家睇唔清楚。其實我係起緊嘢嘅啫，唔使咁介懷，亦都唔使咁擔心。好 check 晒冇，好繼續。你等人哋做嘢，睇下佢哋打仗啦。做咩又褪後又褪前啊？唔明喎，得意喎，唔好理啦，繼續搞好我哋嘅內政先啦。雖然有啲悶嘅呢啲時候，但係到最尾搞好內政就打交嘅時候都好啲。煲上，好啊，係啦，大家如果知道呢，就農場隔離黐住一個谷倉嘅話呢，係會將隔離所有嘅農場嘅收益，兵糧收入提高1.5倍，係非常之好用嘅呢個。喺另外一邊呢，我就起多咗個軍團龍呢，就超好用。但係千祈唔好忘記呢個軍團龍黐喺呢個谷倉側邊呢係冇用嘅，係冇效果嘅，係冇咗對軍團龍嘅效果啫。好，
做乜嘢啊？點解你要走嘅？喂，俾個原因我，點解你要走啊？喂，好嚴重！一開波大家4萬幾兵，咁就打下邊有2萬幾或者勞民傷財啊，啱唔啱啊？多位先。喂，幾識我嘅？唉，睇人哋打仗做乜嘢？做咩啊？咩咧？佢有嘢同我講，啊唔係，有嘢同 ST 講，賽談嘅朋友進行安排啦。好啊。賽談係咪度啊？唉，舌戰一個94，仲有一個76，唔係輸啩？我是憤怒妹。大家玩過呢個舌戰，你都知道係嗱。而家呢個 topic 係道理啦。如果你出道理嘅呢，就可以贏人哋嘅啦。但係有分大細嘅，你大又贏中，中又贏少嘅。如果你相同等級遇到嘅呢，就會增加呢個憤怒值啦。於憤怒之時，攻擊力將暫時升高啊！嗰啲呢，係啦。每個性格嘅人都會有唔同嘅呢個咁嘅分順嘅。但係而家大家都係冷靜，唔多講啦。天知、人知、地知、我知，實稱為四知。你講乜嘢啊？冇解釋嘅喂。就好似呢個 situation 贏咗。淑女可以換過晒你嘅內容呢，睇下有咩嘢可以贏人哋呢。就佢有個話術，我就要諗一諗啦。啊，幾醒目啊！就係我覺得自己玩呢啲打機就好勁啊，用唔贏你。有個鎮靜就唔使驚咧，佢一嬲嘅時候就會自動出呢一招。整到佢冇咁嬲咧，即刻停咗佢個憤怒咧，就 OK 嘅。我點都輸，迫於無奈都要話淑女下㗎嘛。而家先嚟玩呢啲，算啦，嬲咪嬲咯，驚你啊，拗啊，輸啊，驚輸啊。出啲少嘅先啦，輸硬嘅啲 situation。通常呢，佢就會嬲4 round 嘅。哎呀，算啦，總要搏下佢故事少添。好啦，到我嬲咯，就嚟到我嬲啦。Yes， yeah。嬲到你阿媽都唔認得，見唔見到着咗火？鬼變你啊！乜嘢啊？咩純係賽談嘅之純所出定係咩口所出啊？我唔明。真係唔係幾明。可能講嗰啲文言文係咪文言文啊？唔知邊位聖人講嗰啲嘢真係有啲難明啦就。到你大仲唔贏你？你冇出話術啊你！好彩。Yes！ 賽談，好嘢。睇嚟係我嘅說服力贏咗，唔使睇嚟啦，係我贏咗。好啦，見劉皇叔啦，劉皇叔。盡一幾嘅命令，就勞煩你啦，我要見功咁樣，搞埋好啲內整先至 end 咗呢一集嘅係農場，
下有冇人去燈用先。雖然呢就有得教睇唔睇單挑啊、舌戰嗰啲，即係就多數我會揀睇咯，因為睇落去呢，同埋自己玩翻一次呢，有真實感啲啊，就好似輸都輸得咁深啊嘛，啱嘛，係咧。官職冇理，我哋幾條友做住先啊。官職呢就係有分高低啊，如果越高呢，就好似咁樣啦。指揮呢就可以帶嘅兵力啦，就越高呢就越多嘅。到咗後期呢，如果你做埋皇帝呢，係一條友帶15,000兵噶，超屈機。而家就頂多個君主都帶過10,000兵，可以想象下幾勁。吸收合平，揾個位整攻防，唔緊要。等陣間吸收合平冇嘢嘅，唔會有事嘅。玩過嚟嘅真係啱唔到我嘅。哈！你都幾夠薑喎。一條友佔住個城1萬幾兵，叫我打你。生產兵裝呢？好 check 晒研究能力。培育武將冇啦，好開波，唔係開波唔係，又講錯嘢啦。唔好理我。睇你個有10成9都係起嘢㗎啦，唔好理佢。唔緊要，於我如浮雲啊！出兵於我如浮雲啊！梗係啦，又唔係我打，講下笑啫。攻防已經做船廠嗰啲唔使理佢，未打水仗你玩我。啲內政都差唔多搞掂，繼續整。而家啲內政搞掂啦，睇下啲有冇人可以燈用呢？多數呢，忠誠係92嗰啲嘢先易啲燈用，係咧。我成日拎一拎咁樣得意啊！呢個位整攻防好啦，睇下先。得閒就培話武將呢個唔係嘅武力+5，統率+5，最大值為70，統率+5呢就好開波，唔係又開波，似乎係大豐收啊！你講得就真係啦，似乎啊真係。造幣廠之落成，哇！好多技巧，啲技巧攞嚟做乜嘅呢？就可以整啲呢啲啦，就技巧1000錢1000啊，類此類推啦。左邊嗰個應該係得技巧費用，呢啲呢之後會整到好勁嘅，有呢啲咩霹靂啊、投石就同時攻擊周圍其他一架都好勁，呢啲環射啊、大盾啊、奇襲啊呢啲，好似公糧啊，就繼續。就嚟搞掂啦！起多個谷倉，2萬兵嚟啊！冇嘢做嘅整兵嘅啦，訓練
徵完兵之後呢，佢部隊嘅氣力同埋治安都會下降嘅，係個城嘅治安會下降啦。因為呢，就我哋假設你話想自己係一個男人嘅老婆，唔知啊，你個老公出咗去打仗又好 sad 啦，係咪？係呢，勞民傷財。個倉好啦，哇，肯定好多錢啊！之後，冇得訓練唔緊要，培育武將，冇啊，好啦。年尾就 end 咗呢條片，佢呢就12月啦。阿部應該點行啊？我點知你點行？每人都有自己唔同嘅路噶嘛，啱唔啱啊？着自己對鞋，行自己嘅路。落成啦！有力，成日都係咁樣，力嘅。哎呀，陶謙瓜咗老陳啊！吓，點解唔係叫劉備幫佢嘅？吓，我有啲唔合乎，有啲唔合乎史實喎，好似。吓，阿劉備你俾人攻緊咩？又唔係喎？做咩啊？唔好理啦。橫掂呢個天下都係我嘅，有技巧啦！呢個熟練兵應該係大家嘅首選啦，因為可以提高佢嘅氣力，可以用多啲戰法啊，打仗都易啲。先研究能力，研究為築城啦。好。流傳住冇所謂咯，你咪打我咯，驚你啊！流傳住我嘅惡評，我驚你啊！我係惡啊，我係衰啊，點啊？吹得我最咩咁樣係啦？嘿，耶！開始有人啦，我哋。多數10幾啊，中城嗰啲先至易啲燈用嘅，嗰啲99啊、96、97，你冇玩我啦，係買糧。治安唔好理住，最緊要搞咩啊？有兵先打到仗噶嘛。係啦，呢度呢，就話說呢。有分4種兵嘅，劍兵啊、擊兵啊、弩兵啊、騎兵啊。咁劍兵係啦，仲有槍兵嘅。槍兵就會一路衝啦，就擊兵呢，就對於槍兵呢係克住槍兵嘅。騎兵呢就克住擊兵嘅。弩兵呢就冇話克唔克嘅，你射到箭咪得咯，係啦。而家仲有劍兵呢，係無限，即係點講呢？平時啲兵裝都要生產嘅，劍兵係唔使嘅。你是但帶幾粒劍兵出嚟呢，佢係有無限劍俾你用嘅，我都唔係幾明點解啦呢個。周倉啊！哎呀！補上船。我哋有冇啲比較魅力比較高嘅人呢？魅力比較高嘅都冇乜，因為燈容又燈容唔到呢。你確我有信心，燈容周倉。調轉咗次序，應該徵咗兵先至咩啊？因為徵咗兵先訓練佢，嘥晒，唔緊要啦。就嚟月尾啦，快啲到月尾啦，想打。快啲到月尾就可以打仗。徵兵、巡查、訓練，好啊。報上，
有所變化，我驚你，我驚，我驚啊！周賽係好啊，有冇乜人？我唔理邊條友啦，總之有人就嚟啦，冇人都嚟啦，冇人咁點嚟啊？我點知？唉，唔好理。去周圍啲形勢，睇嚟佢兩條友停咗戰啦，10-9嘅啫。哇！你打人啊，劉備？唔睇下上邊個呂布？算啦，呢人傻傻地冇理佢。好，追到月尾 M 片好嘢。Oh my god！呢個又有嘢要稟報，有邊個啊？梁澤啊，繁殖個 OK 個。做事官人唔俾下面啦，又唔係話好易決定啫喎，點知你？啊，佢咁醒目嘅咩？喺度拜託你啦，我洗耳恭聽聽下閣下要陳述嘅説話啦。哇，好客氣喎你，多謝你喎。鬼變，彈翻返去。哇！噏乜嘢啊你？唉，唔緊要。梁澤咪平時都係曹操嘅手下嚟嘅。唉，我嚟啦。總之我今日揾到。哇！你咁樣玩法，熟女都唔熟女，你有得熟女喎。最高啊，最高啊！你知啦。佢竟然唔熟女喎，好笑喎呢個。唉，嗱，多數唔合 topic 嘅時候都鬥大嘅啫，呢個時刻。哎呀，佢嬲啦，佢嬲啦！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我咁激動啦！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哎呀 ，sorry 喎，真係。鬼變，吹又唔正，彩雲咩純所出定是所出啊？我唔係幾明啊。揾個中文比較勁嘅人同我講下，遲啲同情佢，唔該放過佢係啦。有陣時呢，我都唔知好隨機嘅，咁放過佢呢，就係鬧佢話：你咁蠢，同我鬧交冇傻啦。情佢呢就係話：唉，算啦，我見你蠢蠢地，可憐下你啦咁樣。睇 Nico 呢個咁嘅樣，條尾，哇，唔放過佢啦，梗係。唉，好蠢啊你！哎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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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贏咗，贏係必然嘅。有我喺度唔贏。慘遭敗筆，同我挑嘅係輸硬嘅，就係月尾咯。啱啱好，啱啱好，啱啱好。你唔俾着位我啊！我咁勁，逼我打死個獻帝啊！係咪獻帝啊？係。我何齊勁，雖然全部都係 A， 但係真係好勁。唔係陳道，何齊係啦。又話可能性極微，你玩我。關羽冧咗，
好多糧，好多錢。好啦，195年追到完咗啦，係時候 end game 啦，就陸續有嚟啊！呢個三國志系列，好啦，今日就嚟到呢度先啦，拜拜。